大家好，我嘅名叫做麥雨日，今年5歲。我讀心怡天地國際幼稚園，我讀 K2。我屋企有爸爸媽媽、細佬我同姐姐。我屋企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家。我最鍾意就係同爸爸睇玩具同埋冒險行山。我希望我讀到一個好大嘅小學，同埋認識到好多朋友。我最擔心就係我一啲減數同埋一啲程式好難。我唔使，但係我好努力嘅，我唔會放棄。多謝大家。